大家好，我係 Karina， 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。今日咧，我要整一個羅望子醬蒸排骨。咩係羅望子呢？俾大家睇下先。羅望子咧就係咁噶啦。英文咧係叫 Tamarind。咁係一個咧東南亞地方咧好常用嘅一個材料啦。其實佢亦都係一個生果嚟㗎。咁佢外表咧係咁嘅，一粒奇奇怪怪咁嘅形狀啦。如果養貓嘅 friend 咧，咁應該會知道我想講佢似乜嘢。係啦，佢就好似啲貓噗噗咁嘅形狀嘅。咁咧呢一個羅望子咧通常譬如泰國菜佢哋咧會用嚟做醬汁啊，印度菜咧佢可能會用嚟整咖喱啊咁樣嘅。咁如果菲律賓菜會用嚟整湯啦。咁呢個羅望子咧，原來佢未熟嗰陣時咧，其實佢係青色㗎。咁佢青色嘅時候咧，個味道就好酸嘅。咁如果咧佢熟咗嘅時候咧，就好似而家咁樣咧，就係啡啡地色。咁佢就會係酸中帶甜。咁如果熟咗咧，通常佢哋都如果東南亞地方咧，就好少用嚟煮餸㗎啦。通常就會用嚟整嘢飲啊，或者係咧就咁食當生果咁食嘅。當佢搣開佢嗰啲殼嘅時候咧，咁樣嘅搣開佢咧，真係好似啲貓噗噗嘅咁啦。咁而你見到佢咧，呢度有啲根嘅。咁呢啲根咧，我哋就煮嘅時候咧，我哋會搣走佢，我哋唔食嘅。咁而家呢一個咧，其實已經係熟咗好多噶啦。咁所以佢咧係一個酸中帶甜嘅味道。咁我覺得用嚟整排骨咧好夾嘅，因為咧我哋平時都會食一啲叫梅子蒸排骨啦。咁梅子蒸排骨咧，都係一啲酸酸味味咁好開胃嘅一個菜。咁我覺得呢一個羅望子咧整出嚟咧係好食嘅。咁呢個菜咧其實好容易整嘅啫。咁就調教嗰個醬汁同埋咧點樣去處理啲排骨。哎呀 ，BB 做咩啊你？醒咗？Say hi。咁咧呢一個餸咧就其實好容易整啦。咁最緊要咧你係調教嗰個醬汁同埋點樣處理啲排骨嘅。咁而家咧我就會 show 俾你睇咧以下落嚟嘅步驟啦。咁我哋講一講我哋嘅材料先。呢一度呢，我有一啲新鮮嘅排骨。咁呢一個呢係一條嘅一字排嚟嘅。咁佢大概係10兩左右啦，未夠1斤嘅。跟住我哋有啲泰國嘅九層塔、青檸、乾葱、蒜頭、麵豉醬，另外有豉油同埋茄汁嘅。咁我哋呢，而家就清洗我哋啲排骨啦。咁去到肉檔啦，佢就會攞一嚿出嚟，然之後咧佢就會切一條俾你，然後咧我就叫翻個老闆咧幫我咧就斬細細粒。咁我自己中意食一字排啦，因為佢個味甘香啲啦，咁同埋佢大少少肥嘅。咁如果你食得肥嘅咧，就買一字排就好味，因為佢咧係好甘香嘅。如果你中意食啖啖肉腍身啲咧，咁你就買飛排啦。洗排骨呢一個步驟呢，就唔好睇小佢，因為呢點樣去到辟走啲豬乸味啊、騷味呢，都係靠呢個步驟嘅啫。咁我就會教你呢點樣做嘅。倒咗第一浸水之後呢，我哋就再攞啲乾淨嘅水呢，就浸佢啦。咁我哋浸佢呢10分鐘左右啦，然後呢，你會見到呢，佢就逼咗啲血水出嚟噶啦。咁倒咗啲水之後呢，我哋再重複呢一個步驟一次，咁又係再浸佢10分鐘。咁趁呢個時間呢，我哋又處理下我哋啲羅望子啦。咁羅望子我哋去咗皮之後呢，咁佢就係呈現咁嘅貓屎形狀噶啦。咁呢一啲根呢，頭先我都講過啦，我哋要搣走佢。呢盒羅望子呢，我係喺 supermarket 嗰度買嘅，咁佢就係14.9一盒啦。佢個產地係泰國嘅。
如果你買唔到新鮮嘅羅望子呢，咁市面上呢亦都有一啲呢羅望子醬嘅，咁佢係一包包，有一啲牌子呢，佢係去咗核嘅，有一啲呢冇去核嘅，咁兩樣都可以用嘅。你去嗰啲東南亞食品嗰啲地方呢，就可以揾到呢一啲噶啦。其實就咁食呢係好好味嘅，佢係酸酸味味啦，同埋係有粒核嘅，咁樣嘅，開始一粒。我哋呢個醬呢，都要將啲核呢清除佢嘅，咁我哋用一啲暖水呢將佢浸開佢，輕輕呢將佢沖一沖洗先啦，因為頭先呢剝殼嗰陣時啲殼都污糟，加少少暖水呢浸一浸佢，咁啲果肉呢會索咗啲水，咁我哋會容易啲去搣走啲核嘅。如果頭先我講嗰啲羅望子醬呢，其實都要用水浸開佢噶。咁同我以下落嚟嘅步驟呢，都一樣係咁樣做噶啦。咁佢索啲水都索得好犀利啊！其實依家仲係好結嘅。咁我再加啲水呢，再浸一浸佢先。咁而家咁樣就差唔多啦。咁就用隻手啦去搓佢啦，咁將啲核呢就搓佢出嚟。咁整完呢，就係咁嘅樣噶啦。而家呢，我哋就可以處理翻我哋啲排骨啦。咁將啲污糟水倒咗佢啦，你會見到啲排骨呢白咗噶。咁其實呢，就將佢嗰啲血水啊就逼晒出嚟噶啦。咁你唔使擔心呢，佢冇咗個豬肉味喎。就算呢，我哋咁樣幫佢浸完之後呢，我哋煮出嚟嘅肉呢都係好好食嘅。咁我哋用個筲箕呢，就擎乾佢。咁之後呢，我哋就再用啲廚房紙呢，吸一吸走佢面頭嗰啲水啦。究竟點樣蒸啲排骨先至唔會出晒水，唔會柴皮，唔會鞋呢？咁呢一段片呢，你就一定要睇到尾啦，因為我會分享俾大家聽呢，點樣處理個排骨嘅秘訣。跟住落嚟呢，呢個步驟呢就係非常重要嘅。我哋呢就係落咗生粉先，就唔好落調味料，將呢佢本身嗰啲肉汁呢封鎖咗喺入邊。嗱，如果你漏咗呢個步驟呢，你就蒸出嚟呢一定會出晒水嘅。平時出去飲茶呢，大家都食個蒸排骨噶啦，咁佢其實嗰啲排骨呢係蒸出嚟好滑啦，同埋呢你會覺得佢好 juicy 嘅。咁雖然佢蒸咗出嚟都會有攤汁喺度啦，但係呢佢啲肉汁呢，你仍然係食到呢係封鎖咗喺嗰個肉裏面嘅。除咗可能佢會加咗一啲梳打粉啊，去再令到佢肉滑啲啦。咁呢樣嘢我哋撇開佢唔好計啦。咁但係呢，點解佢可以做到咁呢？就係因為呢，佢做咗我呢一個步驟。咁呢樣嘢呢，其實都係一個廚師朋友呢係話俾我聽嘅。咁我話試咗呢個方法呢，就蒸排骨，咁啊真係 work 喎。咁所以呢，就分享俾大家聽。跟住我哋落嚟嘅時間呢，就處理其他材料啦。將啲蒜頭呢切成一片片先，跟住再慢慢呢將佢剁細佢。咁其實用一把細刀呢就可以噶啦，好似我呢用另外一隻手呢撳住個刀嘅前面啦，然之後呢就慢慢壓下把刀，咁呢我哋就可以切到蒜蓉之餘呢，又唔會彈到周圍都係啦。跟住我哋就切啲乾葱啦，啲乾葱就好正嘅。咁我哋陣間蒸完之後呢，啲乾葱會索晒啲汁，好好味噶，同埋好香咯。啲乾葱呢就唔使切到太碎嘅，我哋切咗片之後呢，輕輕再切幾下咁樣啦，咁就已經得噶啦。咁樣呢，食起嚟個口感呢會好啲。咁就將佢哋呢放落去羅望子醬嗰度啦。咁跟住就係啲胎巴薯啦，胎巴薯即係嗰啲中文我哋叫九層塔啊，
平時我哋去食越南河粉嗰啲呢，就係Thai basil啦。咁basil leaf 咧都有分鬼佬basil同埋泰國basil嘅喎。咁啊，千祈唔好搞錯啦，我哋係要用Thai basil嘅。咁又係去嗰啲東南亞賣嘢食嗰啲地方啦，嗰啲鋪頭去買啦，好平嘅咋，幾蚊雞呢都已經有一大紮噶啦。咁加呢個Thai basil落去呢，就再增加佢個香味啦，蒸出嚟呢都好睇啲嘅。切好咗之後呢，咁我哋就擺埋一邊先，因為呢，我哋唔會用嚟醃肉嘅，咁係到最尾呢先至加上去蒸嘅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呢，就醃我哋嗰啲排骨啦，咁加呢1至2個湯匙嘅時候呢，就已經夠啦。跟住我哋就再加麵豉醬啦。咁呢一個麵豉醬呢，我就係喺雜貨鋪嗰度買嘅。咁呢一個麵豉醬好靚噶，佢係見到呢一粒粒好大粒嘅黃豆，係啦。咁呢啲呢，食起嚟呢就好正嘅。咁我哋加1個茶羹呢就夠噶啦，撈佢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就再加埋我哋頭先啲羅望子醬啦、乾葱同埋蒜頭。咁都係一路將佢攪勻佢啦、搓啦，等佢呢入味啲。咁我就加半個青檸汁落去嘅。青檸呢就係加少少酸味啦，咁同埋呢青檸都係好香噶。咁蒸咗出嚟呢，你會食到一陣淡淡嘅青檸味。另外呢，我哋就再加啲糖落去啦，大概1個茶匙左右啦。然之後就茄汁啦，茄汁呢其實就隨你嘅，你可以加可以唔加。咁加咗呢就會濃味少少啦，同埋呢加茄汁都係想要佢個酸甜味嘅啫。好啦，咁我哋撈一撈佢，最好就將啲肉呢醃1個鐘頭以上啦，咁醃過嘢就最入味噶啦。咁而家呢一個呢係4人份量嚟嘅，咁因為呢而家得2個人食啫，所以呢我就蒸一半。咁呢就將啲排骨鋪平喺個碟度蒸，搭住佢哋呢就會有機會整唔熟噶啦。咁我就用蒸爐100度呢就蒸10分鐘。冇蒸爐嘅話一樣嘅啫，水滾之後就蒸10分鐘。咁依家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啲Thai basil呢灑喺個面嗰度。咁呢，我哋就再焗一焗佢1分鐘，等佢熟少少，咁就搞掂啦。蒸排骨呢，蒸到咁呢就啱啦，因為呢，佢唔會係出晒水啊，咁佢啲汁呢仲喺入邊嘅，咁你見到呢啲汁鎖住晒。好味，酸甜度適中，呢個餸飯好好食。夏天呢食呢個餸呢，大人細路仔都中意食嘅一定。咁就羅望子嗰個酸味好特別啦，唔會話好搶嘅。咁俾酸梅呢，
酸度係 mild 啲。呢個汁呢，餸飯真係冇得頂，好正。希望大家都中意我呢一個羅望子蒸排骨。咁我逢星期五呢都會同大家 share 一個新嘅食譜嘅。咁如果唔想錯過嘅話，記得 subscribe 同埋撳埋個 notification button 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